人哋過情人節，我過情人節，人哋出去食飯啊、飲酒啊、送花啊、送禮物啊。你睇下我，就喺度睇你嘅前列腺發炎。咩生晒炎啊？前列腺生炎。呢個點樣讀啊？你再讀多次。前列腺發炎。咁關前列腺咩事啊？我沒有說前列腺啊！你不要忽悠我，我說的係前列腺發炎啊！普通話點講啊？前列腺是炎。咁咪係咯，廣東話。前列腺生炎。前列腺發炎。咪幾開心咯，係咪？你睇笑得幾開心，情人節係嘛？你睇我幾慘啊！情人節喺度食男朋友。仲有冇啊？整嚿你啊！嗱，得呢嚿嘅。你做咩嚟？你做咩嚟？嚇？咪仲有一嚿嘅喎。我問你仲有冇？你俾嚿食剩嘅我，你俾嚿新嘅我唔得㗎。你沒要新的呀？